係啊，冇叫到。唔係冇噶嘛，你傾好咗噶嘛？點解咁嘅？成排人兄弟辭晒工嚟幫你喎。你唔係扮唔記得啊？唔係扮唔記得，咁即係唔因為正常咧，我哋就係簽約噶嘛，係咪？你口頭上冇講呢啲啦係我哋冇講口頭，我哋簽約嘅不嬲都係啦。唔係口頭點解你咁樣做先？點解你咁做？冇簽約點解你唔一早講話？你唔聽電話咧？咩啊？點解你唔聽電話？嗰個公司電話嚟㗎嘛，係咪？公司電話咁關咩事？都有人聽係嘛？點解你唔答咧？我 WhatsApp 咗你㗎嘛？你話你揾咗人，你話唔要我哋咪得咯？而家成排人辭晒工喎。咁呢啲我唔應該簽約。佢簽咩約？即係你講話咩？咁我哋就嗌人㗎啦。你明唔明白？即係你有冇出去打過工啊？正常有僱傭合約㗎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冇簽約㗎嘛。你係咪無賴先？唔係無賴啊！呢個係商業嘅社會。佢咪同你講咗話唔會再揾人啊？我冇講。你冇講過呢啲嘢喎。我冇講過。你咁樣冇道義喎。你咁樣好冇道義喎。好冇道義。唔緊要啊，拍低條片報東張嘅啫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係啦，即係大家咩啫？咁到時一定通行都知㗎啦，你揾咪咁嘅嘢。係冇錯冇錯，冇辦法啦，唔係我又唔係我揾你嘅係咪？係啦，我即係你老豆揾我哋㗎係嘛？咩啊？有同你老豆傾㗎嘛？咁又話冷氣壞咗嘅？你係咪陳生啊？咁你唔使話冷氣壞咗啊嘛？咩啊？咁你哋唔使話冷氣壞咗，你話唔要咪得咯？咁人哋唔使咁係咪好聽啲先？嘛？大家都係咪舒服啲？唔明你講咩㗎嘛，大佬？你起碼都打個電話通佢喂唔使啦，我哋揾到人啦，咁樣係嘛？你唔係咁樣做嘢㗎嘛？咁大個人，喂，咁幾廿歲啦都，係啊，喂，大家舒服服啊嘛？呢啲唔係舒服啊！唔係，即係大家呢射波我啲。聽過，老細射波我真係未撚聽過。喂，呢啲唔係叫射波，首先呢樣嘢。唔係叫射波，唔係叫射，呢啲唔係叫射波。揾你係啊！喂，大佬，我開度做生意咁忙，係咪啊？你過嚟揾我唔係藉咪得咯口嚟㗎。喂，咁係咩？你話俾我知，咁你做過生意啊？你？我唔理你做咩生意啦。你有冇做過生意先？我做生意，梗係你唔啱啊嘛。我有咩唔啱先？你話俾我知。你應承咗，你已經應承咗我哋話過嚟開工，你而家唔喺度，而家係咪你唔啱啊？唔啱咧，你可以去勞工處同我講嘅。啊，係啦，所以可以勞工處有政府。即係你做無賴啦！冇咩賴啊！你仲唔係無賴啊？呢啲係有政府保政障咩府啊？員工㗎嘛，保障員工係啦，咁你係咪員工啊？你講咗話係啦，我冇你話叫我落嚟16號嚟開工啊嘛。係咁要簽約㗎嘛呢啲嘢。啊，係咪啊？你唔好講合約啦。係。啲人咁做嘢㗎。嗱，呢樣就你同政府講啦。係啦，呢個喺香港係啦。香港咧有咩就係有合約有僱傭，係咪咩都有？即係我哋傾好啫，係咪？傾咗我同你講工作嘅細節，係咪？咁我哋有咁你係咪㗎嘛？叫我叫晒人來開工啊？我唔係同你講叫晒人來開工啊！我即刻同你講。你應承咗㗎嘛？應承咗咁點啊？係啦。你咁大個人都仲咁撚無賴嘅，我無賴咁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想過嚟屌你咯！屌我冇用嘅，你同政府講。屌你冇用，你請人關政府撚事啊？唔係，呢啲嘢係你可以揾政府告我，揾律師告我都得嘅。OK，如果我覺得我做錯嘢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就唔意思，我哋冇。唔得啦，即係唔傾啦，係嘛？唔係你想點樣傾先？你而家咪唔傾先？唔係，OK，我哋可以傾。你想傾啲咩？係啦，你想傾啲咩？我哋要補償下咁樣。點補償啊？冇啊！咁點補償？你揾律師同我講啦，揾律師信。唔係同公司講，唔係同我講，你揾律師同我公司講。你公司叫咩名啊？你咩公司啊？大都會冰室呢度係。BR 都係嘛？係。OK。你揾律師同我講。得。係。